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卓越地產嘅 channel， 我係 Helly。咁講到高新技術，相信好多人都好中意啦。咁當高新技術融入於我哋嘅生活當中嚟咧，就係我哋嘅4.0住宅啦。咁4.0住宅咧有無人機停車坪啊，配送外賣到你屋企啊，亦都係機器人送快遞啊。呢啲係咪好耳熟咧？甚至係有智能嘅家居系統啦。咁今日我哋講到呢一樣嘢咧，肯定大家諗到嘅都係珠海灣唐家嗰個係咪啊？咁我哋今日要同佢對打嘅項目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項目啦。遼心印象係一個中澳集團嘅出品嘅一個樓盤啦。咁點解話佢要同佢對打咧？因為佢嘅總價非常之低啊，亦都係採用高新技術引進我哋嘅生活啦。使我哋嘅生活更加便利啦，咁亦都有無人機送外賣到你屋企啦，同埋同樣嘅華為鴻蒙系統啦，將我哋嘅生活變得更加之便利。咁我哋睇下有咩可以同佢對打。首先講翻我哋嘅中澳集團啦，咁我哋中澳集團大家好多都知道啦，譬如我哋嘅中澳春城啊、中澳世紀城啊，同埋我哋嘅中澳新城啊，都係我哋中澳集團嘅。咁可以話呢個集團咧，你可以放心，零負債嘅，佢可以支撐住咁多個樓盤啦，甚至做到4.0住宅，而且佢嘅總價非常之平啦。咁我哋有76個方嘅單位，同埋105個方嘅單位，仲有88個積嘅。咁76個方嘅單位咧，總價特價單位咧90萬都唔到，89萬幾就可以攞低一個全屋嘅精裝啦，帶埋全屋家私電器啦，同埋有智能系統嘅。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周邊嘅一啲環境啦。咁呢邊周邊咧係我哋而家處於湖心路嘅一個位置啦，有我哋嘅小學啊、中學啊、醫院啊，配套咧可以話非常之齊嘅。咁喺紅旗呢個區域咧有文體中心啦，同埋我哋嘅紅旗中學啦、金灣一小啦。咁5分鐘咧仲可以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咁可以望到呢一個圈層咧就係我哋嘅成個配套嘅範圍啦，仲有嘉禾城商場啦，都係我哋一啲比較熟知嘅城市職業學院啦，亦都喺呢一邊嘅，喺金灣斗門呢一邊個區域啦。所以咧佢嘅配套都非常之狂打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項目啦。可以望到咧有5棟嘅項目，咁我哋嘅呢一度嘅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佢5分鐘咧可以上到我哋嘅珠海大道啦，同埋我哋20分鐘咧可以直達我哋嘅城區啦，老城區。咁我哋嘅呢度咧園林可以見到圍繞住成個呢邊中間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啦，有3萬幾個方嘅。咁呢邊嘅單價咧都係1萬起。咁呢邊嘅我哋講翻嘅高新技術啦，有我哋嘅機器人配送快遞啦，咁對於我哋嘅一個安放問題咧，非常之有保障啦。咁就唔會話外賣小哥上到屋企啦，咁就係一個安全嘅隱患問題啦。咁我哋嘅仲有一個智能監控系統啦，可以監視到園林嘅一個景觀啦，同埋我哋有小朋友喺園林遊玩啦，亦都可以監防到嘅。咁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智能洗車位啦，咁可能聽起身好少見，但係咧我哋仲有充電樁啦，亦都係一個提供俾我哋嘅業主使用嘅，而且仲有10大嘅主題公園。我哋嚟呢邊去睇睇園林嘅一個情況先。咁呢邊嘅頭先講到全屋嘅家私電器咧都係贈送嘅，我哋等上到去個樣板間就可以見到啦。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啦，可以望到咧呢啲咧就係我哋嘅住宅單位啦，係有5棟嘅。咁成個園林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咁我哋呢邊咧仲有會所智慧社區嘅，有我哋嘅10大主題會所啦。咁樓下咧全部都係一啲遊樂場啦，有我哋嘅兒童樂場啦，同埋我哋華為全屋智能系統展示嘅場景，展示我哋啲高新技術啦，同埋業主食堂啦，同埋仲有我哋嘅書吧啦。咁我哋平時落嚟可以休閒咁嘆翻杯咖啡啊，都係非常之唔錯。仲有我哋業主可以去 KTV 啊，亦都係呢啲免費提供俾我哋業主使用嘅。同埋我哋頭先講到嘅充電樁啦，咁落樓咧就可以，我哋有電車嘅朋友咧就可以去享用啦，同埋專用嘅洗車位。
咁可以話好多樓盤咧，其實都冇嘅。可以話我哋呢個高新技術係非常之平價㗎，因為你4.0住宅點都要200-300萬先可攞得低，但係我哋呢度嘅最低嘅特價單位咧90萬就可以攞低。點解話更加適合我哋嘅年輕朋友咧？因為想要性價比高，佢嘅總價又夠低，而且咧仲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帶埋精裝修，周邊嘅配套咧亦都 OK。咁我哋唐家灣嗰邊嘅位置咧，雖然話都算係主城市都係算係城區啦，但係我哋呢一邊偏遠咗少少。不過咧，我哋勝在佢嘅性價比夠高，而且我哋都係綠化做得非常之好，花花草草都有，然之後佢嘅密度咧亦都夠晒低嘅。咁我哋去個單位睇睇佢詳細嘅一個賣點啦。Hello， 大家而家上到嚟單位啦。咁我哋咧呢度嘅單位咧係2梯4戶嘅。我哋左手邊咧係一啲細積嘅單位啦，分別係76個方嘅積數啦，同埋88個方嘅。咁我哋右手邊咧係105個方嘅。咁對門咧係一個對稱嘅戶型啦。咁首先咧，我哋入嚟睇下呢個戶型先。咁我哋嘅呢個鞋櫃咧同我哋 set 好噶啦。咁佢一個交付嘅標準咧，呢個護牆板係冇嘅，咁係一個白色嘅乳膠漆啦。咁我哋嘅天花吊頂咧，亦都係一個普通嘅白色乳膠漆嘅交付標準啦。但係我哋呢度嘅賣點咧，係一個華為鴻蒙嘅一個智能系統嚟嘅，非常之先進啦。咁由一個面板去操控啦，2種互動模式啦，一個係語音模式去控制嘅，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手機 Apps 去控制嘅。咁佢有3種模式，分別係回家模式、離線模式，仲有就係我哋嘅觀影模式啦。咁我哋嘅回家模式咧就係提前幫我哋開好冷氣啊，冬天開好暖氣，甚至乎我哋想沖涼咧，同我哋調好埋個水溫啦。咁觀影模式咧就係坐喺度，我哋語音去操控我哋嘅智能管家咧，佢就會幫我哋將個燈光調暗落嚟啦。咁我哋嘅離線模式咧亦都非常之智能啦。咁打開我哋嘅手機 Apps， 對住呢個電子密碼鎖咧，平時我哋咧落班嘅時候比較匆忙，關門對住個電子密碼鎖一鍵解鎖離家模式，咁佢就會幫我哋將個中央冷氣啊，同埋燈光啊，全部都關晒，幫我哋開好埋新風，非常之智能。咁我哋嘅語音系統咧，我同大家演示一次。嘿，小姨管家，來了。嗱，咁樣咧可以呼叫我哋管家出嚟，幫我哋去調節啦，調節我哋嘅廚房嘅涼霸啦，同埋我哋浴室嘅浴霸啦，佢嘅氣溫啦，完全係非常之便利我哋嘅生活嘅。咁我哋睇翻成個客廳嘅設計啦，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咁呢邊咧原先係有一間房嘅，佢 book 咗佢整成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嘅設計啦。成個客廳咧更加之大，更加之闊綽啦。105個方咧，睇起身成個大平層咁，而且咧我哋嘅呢個落地玻璃咧睇住成個園林嘅景觀。小姨管家，打開窗簾。咁我哋咧完全唔需要用我哋嘅雙手就可以，真係完全解放我哋嘅雙手啦，就可以融入咗我哋嘅生活當中啦。真係坐住咧就可以做到任何嘢，而且望呢個成個園林嘅景觀咧非常之靚啦。咁落雨嘅天氣咧都非常之開揚嘅。咁而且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控制面板啦，可以控制我哋成個燈光啦。咁我哋平時咧唔想講嘢啊，咁一鍵就可以控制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面板啦。我哋嘅客廳都有，同埋我哋嘅臥室亦都有。咁講翻我哋呢個戶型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非常之中意呢一種設計啦，佢成個好似包間咁。咁喺呢度食飯咧，齊樂融融，即係住起身咧，亦都非常之熱鬧啦。咁我哋嘅廚房係對住個餐廳嘅，所以成個氛圍咧非常之好啦。我哋一家4口喺呢度煮嘢食都非常之熱鬧噶。咁翻到嚟呢邊咧，我哋睇翻我哋嘅休息室啦。
咁因為我哋頭先講到啦，除咗我哋嘅華為鴻蒙系統之外咧，無人機配送外賣都係一大特點嚟嘅喎。咁我哋喺屋企咧就可以享受到外賣送上門啦。咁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外賣小哥入嚟呢個安防嘅問題啦。咁睇翻我哋呢個主臥啦，呢個空間咧同我哋做咗一個化妝台啦。咁亦都係望住一個園林嘅景觀，利用呢個採光喺呢度做化妝台，非常之方便啦。便於我哋去化妝啦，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套廁嘅設計啦。咁其實呢個空間咧足夠用噶啦，我覺得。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臥啦，105個方可以做到咁大。咁每一間房咧都有飄窗嘅，佢呢個飄窗嘅闊度咧有成60，可以講話非常之大。利用上飄窗嘅空間，顯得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實用又非常之大。三邊落床嘅設計可以擺落一張1.8米嘅大床啦，仲可以放一個到頂嘅衣櫃嘅。咁我哋嘅呢一個主臥咧，亦都係可以我哋嘅系統去操控嘅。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啦，亦都係利用咗我哋嘅飄窗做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成個空間都非常之好用嘅。而且我哋仲可以 BB 仔喺呢度瞓覺咧，我哋手機 Apps 就可以調節佢房間嘅溫度啦，唔驚我哋嘅細路會涼親啦。所以咧可以話係我哋嘅智能科技啊深入我哋嘅生活啦。咁呢邊仲有呢一個無人機嘅一大特點啦，可以話可以同唐家灣嘅珠海灣去對比，咁性價比真係高好多。佢嘅總價低之餘咧，亦都係智能家居融入我哋嘅生活啦，唔係嗰啲買個零件翻嚟去拼湊嘅智能家居，而係一體化嘅全屋智能嘅，可以語音去控制我哋嘅窗簾啊，控制所有一切家私家電啊，甚至可以連埋你嘅電飯煲，你提前煮好粥啊，煲好銀耳羹啊，呢啲完全都可以幫我哋做到嘅，所以話科技改變生活啦。咁我哋再去睇翻一個細則嘅單位啦。好嘅，咁我哋而家嚟到睇76個則嘅單位啦。咁呢個咧係佢嘅一個交付嘅標準啦。咁76個方嘅咧係同我哋做咗2房2衛嘅，唔係2房2廳1衛嘅。咁我哋入嚟睇睇啦。首先入嚟咧係一個智能嘅照明感應啦，咁我哋嘅鞋櫃同我哋做好埋噶啦，咁我哋亦都係一個華為嘅鴻蒙智能系統啦，咁亦都係可以離家模式、回家模式所有嘅一個智能控制啦，咁呢個係76個方嘅，咁佢嘅總價咧係90萬，可以睇睇我哋嘅廚房咧係一個半 U 字形嘅一個設計，仲預留咗一個細細地嘅冰箱位啦，大概係800左右啦，咁其實亦都唔需要話太大嘅冰箱嘅。如果係咁細嘅廚房嚟講嘅話，咁呢個咧基本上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咁呢度咧係仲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咁送嘅咧就係呢啲家私電器啦。咁我哋嘅餐廳咧，亦都係餐台都係完全係贈送俾我哋嘅，咁就唔會有嗰啲比較繁華嘅一個複雜嘅天花造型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嘅呢個吸頂燈啊，全部都係贈送嘅。呢邊咧亦都係佢嘅家私電器咧，就係贈送咁樣噶啦。咁其實基本上可以做到直接拎包入住啦。咁呢度嘅總價先90萬，而且亦都有係智能嘅語音控制啦。咁佢仲送埋呢個我哋嘅空調啦。雖然唔係中央空調，但係呢個如果想裝翻中央空調嘅話，將呢一個賣出去，其實都可以收翻少少錢嘅。咁嚟到我哋嘅陽台啦。陽台咧同我哋做好埋，咁係一啲真石漆嘅一個塗料啦，咁就防風防雨啦，亦都防污糟啦。咁我哋呢一個櫃咧，亦都同我哋做好埋。呢個洗衣機亦都係贈送俾我哋嘅，成個陽台足夠大，冇將佢撥出去。但係咧，如果係咁樣開揚嘅陽台咧，非常之舒服。咁佢嘅呢個客廳嘅空間咧，亦都唔細嘅。咁如果想再大啲咧，可以將個陽台撥通晒佢。嚟到我哋嘅休息區呢邊睇啦，咁佢送嘅全屋嘅家私電器咧，都係送掛機嘅，咁唔係嗰種中央空調嚟嘅。同埋我哋嘅一個吊頂嘅設計咧，全部都係真實白色乳膠漆，冇嗰種頭先睇到嘅咩牆板啊咁樣。咁呢啲到頂嘅衣櫃咧，亦都係贈送嘅。咁呢個房間咧，亦都係足夠用啦，1.5米嘅床之餘啦，有床頭櫃啦，同埋到頂嘅衣櫃啦，
非常之好用。我哋嘅窗簾盒都同我哋做好埋，即係我哋頭先用語音去控制將佢開關嘅窗簾盒都同我哋做好埋。咁我哋咧係2房1衛噶嘛，咁我哋呢個房呢個廁所咧同我哋做到有啲臭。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咁呢一個房間咧就係我哋嘅主臥啦。2間房可以放落一張1.5米嘅床，其實可以放1.8米嘅，咁呢度咧就空間會窄少少。但係咧亦都係一個3邊落床嘅設計啦，到頂嘅衣櫃，呢成面嘅衣櫃咧非常之大啦，而且仲有飄窗位。L 型嘅飄窗位，睇一個外邊街景嘅一個景觀啦。咁呢個咧就係76個方嘅單位啦。基本上咧呢個就係一個家標啦，可以話其實就係家標。送嘅全屋家私電器咧就係你所肉眼見到嘅。咁佢嘅總價係90萬啦。頭先我哋睇嘅105個方嗰個積數咧，佢嘅總價係115萬嘅。咁帶埋華為嘅鴻蒙系統啦，同埋仲有無人機送到外賣送到屋企。咁呢一啲特點嚟講咧，其實我覺得非常之實用啦。對於我哋嚟講，90個方咧，如果你屋企人唔多嘅情況下咧，一家3口住呢度，其實好舒服噶啦。而且佢社交環境咧，社區嘅成個環境都非常之好。佢嘅安防系統咧，亦都做得非常之唔錯。佢用我哋嘅系統去監控咧，就可以望到實時嘅園林嘅一個情況啦。我哋小朋友落去玩都唔驚佢嘅安全問題啦。所以咧，對比於我哋嘅4.0住宅嗰種200-300萬嘅，可以話呢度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啦。如果你都想要咁樣便利嘅生活咧，可以嚟現場去感受下呢個單位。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我將個詳細價格同埋資料 send 俾你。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期嘅視頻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係 Helly，我哋下期再見。